我火火，你唔記得攞衫？我唔知你啲衫擺邊喎，你自己揾啦。而且附近咁多細路，周圍走，開間托兒所睇最好。千幾蚊我哋冇錢買啦，走啦！做善事嘅嘢唔需要嘢揸手嘅，我睇得出佢係有心嘅。你唔好俾佢接受咗，佢應該喺呢個垃圾堆面大，仲自得其樂先得㗎。阿榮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就係因為我開始最中意睇先。個天文台佢收咗我，因為佢唯一一個條件就係唔可以太過。蘭姐走咗，帶個細路去保育路線。你話走啊！你話